呢兩粒咧唔知係咩光嚟嘅，係金黃色嘅呢兩點。係咯，喺呢個赤鱲角機場嘅上空啊，有呢個兩個光點，唔知係乜嘢嚟嘅，停留咗喺赤鱲角機場。嗱，依家呢個光點漸漸暗啦，唔知係俾雲遮住咗咧。呢個光點漸漸暗啦。喺另外一處咧，又有一個光點喎。嗱，依家又係閃咗去咯喎，剩翻係呢一個光點，剩翻呢一個光點喺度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光點。依家連呢個光點都冇埋喎，消失埋喎，三個光點都消失埋喎。係啊，消失咗喎，消失咗喎。依家有個光點閃下啦，係啦。係啦，三個光點突然間冇晒喎。係啦，唔知係咩光點。第一唔知係咩光點，第二點解突然間會消失咗嘅？係咩？咦！依家又出現咗咯喎，又眨下喎。係啦，出現翻咯喎！依家嗱，出現翻咯喎。係啊，出現翻咯喎！呢個光點唔知係俾啲雲擋住咗，定係喺隔離有一個光點㗎。不過就唔係好現嘅啫，喺呢度呢個光點。係咯，依家又暗翻咯喎。係咯。好啦，又出翻嚟咯喎！呢個光點出翻嚟咯喎，係咯，好神奇喎！好神奇喎！真係好神奇啊！係啦，就拍攝到此為止啦。